OK，係啊，係啦係啦。咪？嗱，我哋呢位新嘅朋友咧，就嗰次好信我哋，第一次嚟買咗4個，你都好好彩啊！唔係個綠寶做出嚟係無油嘅，即係就已經升咗價好多啦。咁佢又係講廣東話，佢即係建議我間唔中會做下粵語頻道嚟講兩句，同大家新朋友講兩句打個招呼啦啊！係啊，好信呢度，好中意嚟呢度買嘢。係啊，坐3個鐘頭來回都嚟買嘢。一定要啦！又我哋都要向你學習。今日又買咗個黃鑽啦。買咗黃鑽，佢咧就跑馬拉松嘅，一日跑成喺倫敦跑我嘅，就喺呢度都每日跑4個鐘啊，犀利！所以依家我哋咧就係跑講40幾年啦。 40幾年啦，所以佢話70幾度睇落真係似60歲嘅啫，頂籠。跑到跑42年啦。所以一定1年開始跑唔到啊！而家嗱，依家我哋真係要講健康啦，其他唔好講咁多，就係健康係唯一 OK。所以依家我哋都成日去跑步啦啊！咁咧佢就從5月開始睇我個頻道就好迷啦，就買咗4件大貨咧。依家又今日買咗2件大貨，因為我哋頻道嗱，你覺得佢嘅好多親戚係做呢行嘅，都冇去佢親戚嗰度買，你覺得我哋嘅好處喺邊度啊？你嚟講下啦啊！第一，直覺上好中意。直覺上又就感覺上中意，感覺上好中意。即係嚟到呢度唔似話喺金鋪咁樣坐喺度好拘謹嚟揀嘢，係啊，好舒服嚟揀嘢。即係我哋你好平常心朋友。係啊，朋友，我哋又唔會，我哋好佛系銷售，唔會 push 你嘅，你啱就買，唔啱。唔會話坐喺度咧。嗰啲售貨員啊，嗰啲售貨員招呼你。我哋係家人。六福咧，着晒制服。着晒制服，俾杯茶你咩六福啊？就呢間六福啊！好似你話坐喺度喺個櫃台咁樣嚟，唔着晒制服。係啊，我哋係家庭式即係每個朋友嚟耐咗，我哋都當好朋友 family 咁，即係咪？你就睇咗視頻。啱你截圖嚟啦，咁好快啊！即係好似咩咯，好似家庭咁咩咯，我哋唔會俾壓力你嘅，你嚟係咪？就係即係我哋呢度嘅能量都非常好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好。首先我好中意呢啲嘢啦，第二我亦都希望以最好嘅價錢俾大家，咁因為大家買得開心，我就開心啦，係咪？即係令人開心係慈悲，令自己開心係智慧，呢個都係我今日下晝就去學佛啦，修行啊！依家我就呢個階段，我越嚟越想更好咁修行啊，就更好咁，因為其實人生每一個階段咧都有唔同啊。我覺得我希望即係將除咗跛隻腳都嚟啊！跛咗腳嚟通過我個頻道嚟傳播珠寶嘅美珠寶肯定係美啦 ，OK， 咁啊仲有真善美，人生嘅不同嘅美 ，OK， 生活嘅美好。總之有時人哋同我講是非咧，我唔聽嘅，我即刻轉話題。即係我係中意講美嘅嘢，OK？你同我講是非，我唔聽㗎咩 ？OK？ 你話講靚啦，講藝術，講靚，點樣靚，點樣令生活更美好，我就聽啦 ，OK？ 所以就我哋跑4個鐘，跑步你講話跑步4個鐘就我就好開心啦。我依家唔跑得，我就爬樓梯，爬樓梯。總之每個人喺自己嘅咩啦。係啊，2年時間我就準備都跑馬拉松。我依家係完全唔跑得 ，OK。所以咧就嗱，依個系列係我哋一個非常好嘅系列，就係乘以0.22，好似呢個價錢乘以0.22，即係全世界都冇咁平嘅。睇14K 1.3克鑽石同埋紅寶1卡乘以0.22，即係400蚊到啦，1700乘以0.22，係啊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咩？要鍛鍊身體，鍛鍊身體。阿 May 話我似40歲，我幾開心啊！哎呀，先嚟得。總之依家就要更加要健康啦。OK， 嗱依個咧就粉碧璽 ，OK， 嗱咁睇14K 鑽石乘以0.22就好抵嘅 ，OK， 即係800蚊左右啦。你其實邊度都買唔到嘅800蚊，呢啲好耐之前，因為依家粵語頻道想吸粉 ，OK， 嗱依個咧就係
blue topaz 嗱，即係個寶石就唔一樣。呢個係 pink tourmaline 粉紅碧璽，呢個 blue topaz。所以我哋好多廣東朋友嘅，所以就希望廣東朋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我慢慢就介紹多啲咩啦，介紹多啲靚嘢俾大家睇啦。乘以0.22 14K 紅寶咧一卡40，鑽石咧就85份，乘以0.22大概係1000蚊左右啦嚇，1000蚊左右。其實呢啲都係好抵，因為呢個系列我可能有千幾個因為嗰陣時大概2-3年前好平嗰陣時入嘅。所以就好平，但係我嗱依家乘以0.22啊，即係好似呢個600幾 14K 4.6克，藍寶有1卡，你睇600零蚊，你依家根本冇可能買到，因為我哋嘅平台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就係做 close out 專做 close out 即甩賣啊，乘以0.22。即係大概400蚊啊，非常抵嘅，好抵。好，所以我盡量得閒咧就多啲播粵語頻道，即係如果有粵語嘅朋友嚟咧就會咩咯？哎呀，呢個好抵啊！乘以0.22即係300幾蚊，真係超級抵啊，超級抵。OK， 咁呢個咧就我哋有1號台咧就總台就多數都係講國語嘅，呢個係我哋3號台。大家想睇多啲珠寶咧，可以喺我哋1號台睇啊。乘以0.22，乘以0.22，你睇好抵啊！又 Happy Diamond，Happy Diamond， 好2卡幾石啊，真係好抵啊！好，咁咁嘅標題上面咧，我就會放咗我嘅另外一個頻道第1號台係總台，咁大家有興趣對珠寶有興趣就歡迎都去我哋1號台睇下啦。1號台咧就係總台，5號台咧就係5號台咧精品頻道。就2號台咧就藝術品頻道，都希望大家有興趣都去睇下啦。我喺個標題嗰度 tag 咗，大家可以點一點就睇到，有興趣就全部都訂閱啦。多謝大家。